你好咁多位喺巴拉圭嘅夏天，炎熱嘅夏天，依家嘅氣温係攝氏37度，都熱喺我身後就係佢哋依家喺我住緊個城市，仲係起緊一啲嘢，佢哋將會重整佢哋嘅沙灘。就準備嚟緊之後嘅旺季，我就帶俾你睇下，嗰個海灘嘅周圍嘅環境係點樣啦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就帶俾你睇下呢個位置，佢中間呢段路係可以租車啊、租單車啊、其他嘢嘅，跟住之後再去遠少少咧，就會見到我住緊嗰個城市嘅地標，佢呢個係一個博物館嚟嘅。然後博物館入面佢有好多關於當陣時以前關於我叫做Encarnación呢個城市嘅一啲歷史係免費入場嘅。再見到前面呢個呢，係有個地標，佢哋今年先啱啱起嘅。然後再見到咁呢一堆嘅高樓大廈呢，就係對面岸就係阿根廷啦。咁從我呢個城市Encarnación嘅巴拉圭Encarnación去嗰個阿根廷嘅呢個城市，呢個阿根廷城市叫Posadas，咁就要經過呢條橋去過境嘅。而點樣去經過呢條橋去過境呢？可以自己一係就租個私家車，一係就搭巴士，一係就係搭一個輕鐵，咁就可以從巴拉圭嘅Encarnación去過邊境去到阿根廷嘅Posadas。然後你見到呢度佢哋咧。原本佢天氣好熱，佢哋想游水，但係嗰個管理員即係叫佢哋唔好喺呢度游水啦，因為仲整緊啊，個沙灘仲做緊工程啊，咁所以就叫佢哋去其他地方度游啦。然後再嚟到呢個前面呢，就係一個火車博物館。原本呢度以前佢有舊嘅火車站同埋火車，但係去到80年代至90年代左右啦，咁呢個火車公司就已經停止營運啦。但係就佢呢個舊嘅車站，佢就起咗個博物館，同埋當年嗰個火車站嘅一啲歷史，有興趣又可以過嚟嗰度啊，又係免費入場㗎。由於天氣太熱啦，我又想搵地方游水。由於呢度之前都見到啦，嗰啲職員就趕走嗰啲泳客，咁就變相我要搵其他地方去游水。天氣好熱啊，係好，咁就講住咁多先啦。如果你有興趣，麻煩你點個讚同埋訂閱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上半段呢，就係我琴晚拍嘅片段，我先發現呢，原來今日夜晚呢，佢有一個派對係迎接夏天嘅派對，咁所以我就喺呢度再錄段片俾你睇睇啊。Sedúzame como tú quieras.
基本上由夏天打後開始係大概係咁嘅狀況，會多好多啲地攤啊，喺聖誕節啊、新年同埋嘉年華嗰段月份呢，就會開始會多啲遊客，同埋佢哋會有搞好多啲唔同嘅活動同埋音樂會啊咁樣樣啦，係啊，咁就講住呢度咁多先啦。個片段就係咁多。我係比較早少少嚟嘅，佢哋通常啲正常人呢，即係正常嗰啲巴拉圭人呢，佢哋多數都係9點半或者10點先至開始過嚟佢哋嘅派對，但係我今日早少少，因為冇乜人啊，咁啊趁冇乜人嘅時候，我就喺度影相，因為晏啲多人嘅時候就真係冇乜嘢影，全部都係好多人，就係比較逼嘅，所以就係啊。咁我哋麻煩你俾個訂閱同埋 like 啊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